架全面兼得。青旅路黄金中轴，立体路网迅达全程，步行即达繁华商圈与生态公園。生活不該將就，促進理想生活，選擇綠芽灣，即是選擇從容不迫的海區生活。係啦，咁你依家可以望住個鏡頭咧，轉過嚟俾你睇下佢個底下啲沙咧，佢可以好幼嘅，跟住咧佢同珠海其他海灘嘅沙係208沙灘，依家都係網紅打卡點嘅，跟住咧好細軟，平時帶小朋友過嚟玩都 OK 嘅。呢度影相，因為真係影出嚟好靚好靚嘅。度都有個椰子樹啦，你喺呢度影張相都係好靚噶。佢哋都會專登行翻呢度去影下個視頻，即係會喺呢度享受下、嘆下個海風。特別係依家國慶啦，哇係好舒服嘅。佢側邊咧呢邊係可以泊車個位，你可以遊客可以泊車。咁國慶期間咧，應該係車位會比較多嘅，建議大家就低碳出行啦。Hello， 歡迎嚟到翠阿姨嘅頻道啊！我哋睇完個沙灘咁上去，帶大家睇翻我哋依家國企嘅屋苑。咁我切翻個鏡頭啦，佢就喺沙灘樓下一棟。咁呢度有個摩，撳個摩咧有物業可以幫你開門。平時你自己有啲卡或者6個人面識別就可以開門啦，開咗個門。咁呢度交樓咧，差唔多係3到4年啦。咁入到大堂咧，佢依家係冇冷氣機開住嘅。如果你入住率高嘅話，都係可以同個物業去講翻開個冷氣機。點解唔開個冷氣機咧？其實你開冷氣機咧係需要業主去承擔嗰個公攤嘅電費，咁呢個就見仁見智啦。而且依家係都唔係幾熱，係啦，可以接受嘅。入到 lift 嚟係有冷氣嘅，咁佢一共有13層，我哋去11層。OK， 上到11層，依家去嗰個屋苑睇下，咁係一個公寓式嘅，所以佢係直通一個通道。順便嘅話有電單，咁你屋企夜晚翻屋企咧就唔驚會黑掹掹啦。好驚，跟住你可以睇下個木門，出面嘅門咧好骨緻，即係好高級咯。你睇下都係木紋嘅做嘅。咁我依家嚟到呢個單位啦，入到嚟。好，我剛將個電掣開咗之後咧。我依家同大家講下呢個屋苑，依家就係屋苑嘅單位實拍俾大家睇。咁我依家會將個鏡頭轉翻過嚟，依家帶大家睇嘅呢套屋苑嘅面積咧係差唔多係610尺。咁大陸人所講嘅面積咧，佢一般係用翻建築面積，佢實際嘅話可能會比香港、澳門啊嗰啲會細少少，實用率會低啲。咁呢個位置咧係真係好靚㗎。點解靚咧？其實因為佢後邊係有座山，前面咧又係有個海。當時呢個位置咧，如果我哋喺樓上睇嘅話咧，佢係一個聚寶盆嘅形象。後邊嘅話咧係高層已經賣完㗎啦，前面咧都係別墅區都賣完㗎啦。最前面嘅話咧，即係你嘅白沙灘。啱先我帶大家睇咗呢個屋苑，依家喺所在嘅位置咧，就係陽台，咁好似嗰個海浪嘅波浪線啊咁樣嘅造型，你可以睇下，所以係好舒服嘅。咁610尺嘅屋苑咧，佢配置咗咩咧？依家你所見到咧，就係佢嘅真實嘅配置。除咗呢啲軟裝呢啲裝飾嘅話係冇嘅。同埋4件套係冇嘅，個衣櫃呢啲係有嘅，其他嗰啲可以攞走，嗰啲係冇嘅。咁你就入到嚟買翻4件套咧，你就可以直接拎包入住㗎。睇翻個洗手間啦，咁佢就係乾濕可以分離，個衛生間都係比較大聲嘅，即係活動起身嘅就好舒服啦。係1.5米嘅牆。因為一般過嚟就攞嚟度假用㗎，係咪？呢度就係電視機會有嘅，餐台
梳化呢啲都會有俾你嘅。呢個綠植咧就冇，冷氣機係有嘅，雪櫃都係有嘅。帶你睇咗610尺個單位，你中唔中意呢？我係覺得話佢嘅租金好平，2字頭，而且依家係即刻要國慶節啦，會有特價，阿姨可以送翻俾我嘅粉絲朋友。你訂閱我同埋關注我，聯繫我，我會將最好嘅相嘢俾翻大家。而且呢個單位呢係華發國企直租嘅，你係唔使俾佣金俾到阿翠阿姨嘅，我哋係免佣金嘅，唔會收你1分錢財。有啲朋友話咁有冇啲隱藏嘅費用？其實冇嘅，佢按金佢係押1付1。咁假如2000蚊嘅租金呢，咁你就俾4000蚊，水費、電費、網絡費咧、停車費呢啲咧，就係都係租客俾嘅。如果你呢個屋苑你覺得係尺寸 OK 啱嘅，價錢都 OK 嘅，地理位置你都中意嘅，咁你聯繫翻翠阿姨，實際帶你睇下呢個屋苑，咁親身去感受翻呢個屋苑，睇翻個面積個實際嘅用途，即係佢個怎麼說？即係你親自感受翻你住喺呢度逼唔逼？呢個屋苑就計算完啦。如果呢個面積唔啱你，或者地段唔啱你，你可以私信揾我翠阿姨，幫你再揀下其他地段啱你嘅。國慶期間咧，會好多客人過嚟，或者我自己會有出行嘅需求。咁你過嚟之前咧，記得提前同我 WhatsApp 聯繫，約好個時間咯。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